今日揀六月呢首歌，因為我希望呢首歌可以幫大家宣泄到一啲情緒，同埋我好驚喺不久嘅將來呢首歌可能會變成一首感歌。別恨自己生於這悲情世代，怎麼永垂不朽？轉眼亦已不在，像六月天空都會忽然飛上，把怕當美景仔細漫上。其實過一年嘅感受，我覺得我同好多香港人一樣咯。每一日都會經歷100種情緒，係唔知道自己原來可以咁憤怒，唔知道自己可以咁沮喪。但我覺得同時間最壞亦都係最好嘅時間。我從來未見過香港人咁團結，或者咁識認清乜嘢係重要，乜嘢係自由，乜嘢係公義。慘偏偏醉人漂亮，偏偏叹为观止，爱上偏要是最博得俗世赞赏，泪光闪得明亮，仍可教人欣赏，胜过自弹自唱。雨傘運動嘅時候，其實我都成日想喺社交媒體度 post 嘢嘅時候，其實唱片公司就會打嚟話就唔好 post 啊 ，delete 咗佢啦咁樣。最終嗰個重點就係話，如果你 post 咗，你翻唔到內地揾食。我呢樣嘢我係近呢十年喺呢個行業，我覺得一樣幾失望嘅嘢。我過往幾年我冇喺幕前出現，都是因為其實我是病緊。當你病，當你幾乎要死的時候，你再回望翻，其實最重要是可以忠於自己，最重要是可以有話直說。我對天高聲一再呼喊，從無回放一下，也許他根本当凡人是个笑话，泪滴变成飞花，人们无需念挂，爱不到我就算吧。国家安全底线越牢，一国两制空间愈大。呢个世界会变成点，我唔知道。但係我好希望嚟緊落嚟嘅香港，大家都會可以繼續有一個自由去選擇，而唔係話一個權威去控制你嘅情緒或者思想。想天天笑容燦爛，可惜世情冷酷，當中起雨露，落雨愛未到我揀，萬種悲。我套翻我自己個病去形容香港，其實有樣嘢叫疲極太耐。我覺得香港而家經歷緊嗰樣嘢就係，其實佢好病好病，好多好荒誕嘅嘢，好肮脏嘅嘢發生。其實某程度上佢可能係排緊毒嘅。你要有病，你先會有抗體，你有抗體先可以打個仗。也許先要把最殘酷視作笑話，淚滴變成飛花，
人们无需惊讶，再多悲壮亦能笑一笑吧。每个人都要吸取教训，特区政府要吸取教训，各个立法会的议员我希望都能够吸取教训，就是香港是承受不起这些乱局。嚟緊落嚟，當然我係有一個選擇去翻加拿大，但你問我，我想唔想？其實真係唔想。香港始終係我屋企咯，即係我都係香港出世，我想留低去一齊醫好呢個病，同香港人一齊。唯願我從此不再害怕。